Hello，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 YouTube 呢個 channel。今日咧其實想講一講而家嘅一個最新嘅一個進度啦，叫做話說咧，我之前就大家睇得太耐啦，咁唔係大家以前睇我啲片咧，都係能夠係好得意啦、好特效啦、好多花神啦，但係全部都只能夠9:16，即係直向式嘅一個畫面呈現出嚟。而家由於我哋終於可以做得到16:9嘅呢個橫向嘅一個畫面啦，所以係嚟緊啦，已經係12月啦，唔係已經係12月啦。因為我哋太遲先至開始發現到呢項16:9啊，即係橫向式嘅影片呈現啦。咁我哋要全部追翻晒所有進度，即係全部追翻晒以前嗰啲，要將以前9:16嘅影片全部都要轉翻做16:9。咁當然啦，即係唔係話太過單一嘅，因為我哋全部抽嗰啲片咧，全部都係優質嘅技術特效嘅嗰方面嗰啲影片，全部做翻16:9嘅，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真係有排忙啊！咁啊，唔係有排忙啊！呢2026年有排忙，上半年一定打仗，因為太遲啦，研究得而家先開始發現得到，咁所以大家要耐心啲等候，繼續支持我2026年，拜拜。哇，hello，hello，hello，好，拜拜。唔知講咩好，純粹派啫。有啲人問我點解講嘢好似咁有少少亂呢？因為呢啲片我全部都係即興嘅，我完全冇背稿又冇成，都係即時拍俾大家睇嘅，冇計劃嘅。咁所以係咪我習慣係用信息去交流信息嘅，唔係去交流思想嘅。咁所以我係好少話。咁當然咧，即係講嘢都會嘅，但係如果係一啲冇計劃冇 plan 嘅一啲影片嘅講嘢咧，係會咁樣噶。所以大家就唔好怪我，因為我想同埋我唔想點樣剪啊，因為我想保留一個最真實嘅一個狀態俾大家睇下。係啦，係啦，拜拜。去廁所先。係咪咧？有啲人問我點樣整呢個頭，即係呢個頭呢個髮型係點樣整出嚟？我係冇乜點樣特別去整嘅，因為我都係留長啲頭髮，然之後去紮起啊嘛，咁樣咯，即係咁樣啊。我俾側面大家睇下，咁樣就係咁樣咯。呢邊都係咁樣咁樣橡筋啦，咁樣橡筋咁樣，後邊就係咁樣咯。係，跟住梳翻起就係咁樣，即係紮起啦。呢個橡筋橡筋咁嘅紮起，即係橡筋啦，咁樣紮起就係咁樣啦。不過我多數出街都係咁樣嘅，同埋或者係拉少少出嚟咯，拉少少咁樣褪翻出嚟，呢度咁樣整翻出嚟就係咁樣啦不過多數都唔會嘅，除非影相先至會啫拜拜。講完。咁有個人咧問我一個問題，佢問咗好耐嘅，就係問點解佢點解問我把聲點解咁沙嘅？其實我答佢就話，同大家講下啦，唔係嘅，其實本身
因為始終都喺屋企啦，我就想做一個最真實嘅自己，即係而家又唔係唱歌，又唔係成，所以係把聲係最放鬆嘅，一放鬆就係咁樣噶啦，就係有少少沙沙地，即係咁樣咁樣，咁所以係啦，就係咁樣咯，答到你嚇，拜拜。我覺得我而家咁樣拍片咧，好似一個 YouTuber，就係叫 Terry，即係好似佢喎，真係好似佢10幾年前咁樣，即係自己對自己拍片咁樣。嗱，唔知Terry 睇唔睇到呢條片啊？我而家係抄你嘅嚇，真係好似嘅，真係，因為我都係第一次面對咁，即係咁樣，即係喺 YouTube 咁樣講嘢，我都係第一次咁樣做嘅啫。即係好似係啊，真係好似。係好，好講完。哇！即係而家咁嘅 form 咧，即係就十足十 Terry 細個咁樣，即係 Terry 啊咁樣。Hello，我係 YouTube 咁樣嚇。但係而家我係22歲，佢嗰陣時都10幾歲嘅。即係遲佢10幾年先咁樣做。好，拜拜。有人問我可唔可以笑嚟睇下？可以，係咪？咁咯，就係咁樣啦，即係話就係咁樣。我啲牙其實我諗我將來一定箍牙，因為我啲牙其實唔係太靚。你知啦，我都係貪靚嘅人嚟噶嘛，一定會去箍牙嘅，係嘛？拜拜，好，答完啦。今日咧條片咧就應該完㗎啦，我諗今日應該會出嘅。好，今日係12月16號，2025年，即係16號啦，即係今日星期二啦嚇。應該都12點前一定會出到嘅嚇。有人問我，佢話你點樣睇一啲歐美嘅明星可以講粗口舉中指，但係相反華人嘅明星講粗口舉中指，就好似俾人話冇文化或者教壞細路咁樣，都係嘅。其實都即係歐美國家始終都係比較開放啊嘛，即係佢哋嘅思想都比較前衛啲嘅，同埋藝術成分都比較高啦。佢哋覺得佢哋即係例如嗰啲咩，例如李安納多啊，都會舉中指啦。安妮海塔瑟啦，即係啦，我見過安妮海塔瑟舉中指嘅，即係唔知邊套劇集裏邊好多喎，嗰啲歌手明星都會啦講粗口都會嘅，有好多電影係會講粗口嘅。咁我又唔會覺得係咩問題嘅，其實即係但係我唔會話勸喻大家去太細個去講樣嘅即係太細個講又唔係咁好啦，同埋教壞人又唔係咁好嘅。即係粗口係應該喺一啲適當嘅地方去用咯即係你唔好喺啲好高端嘅場合去講粗口，一定俾人話冇文化啦，定咪先？咁你話間唔中講一兩隻字幽默下嘅，完全冇問題，我覺得即係即係係咯，就係咁樣咯。呢個係我嘅睇法啫，唔代表所有人嘅就係咁樣咯。